雄重英雄嘅一刻啊！雖然呢一刻阿根廷係德國嘅手下敗將，但係亦都見到德國嘅球員分為兩排。雖然冇做拱橋或者做拱門去歡迎阿根廷嘅球員，但係大家都拍手，感謝阿根廷嘅苦戰。你睇到咧，德國嗰個人民精神咧係相當之濃厚嘅。咁今日而家呢個表現啦，咁而較早之前咧對巴西嗰場賽事咧，佢哋半場贏緊0-0咧，喺更衣室入面大家講緊咩咧？就話我哋下半場要繼續踢，即係唔好放軟，唔好話去玩去食，因為呢個係對對手嘅尊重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因為永遠咧一個咧好嘅教練咧，永遠會呢個咧就不停咁同啲球員啊，呢個可以講話洗腦添啊，就係話你要 respect， 你要尊重你嘅對手。呢個同佢哋嘅民族性有關啊！普魯士民族開一路以嚟咧都係堅毅不拔，咁兼且咧係佢哋係好尊重佢嘅對手嘅，咁同埋咧亦都係肯承認錯誤，從錯誤中去改變過來。就係佢哋咧喺呢個世紀初嗰個成績嘅世界盃成績滑落咧，佢哋立即係加強咗青訓，咁結果咧做出呢個成果㗎。咁而阿根廷咧就喺美斯帶領之下咧，係今屆咧衝擊唔成功啦。咁但係問題佢哋可能都要開始換血㗎啦，因為有個別嘅球員咧就年紀會相對大啲。反為德國咧係大部分球員咧，起碼仲可以踢多一屆啊！有啲仲後生啲，德士拿啲起碼有2屆添嘛。咁其實咧今屆阿根廷咧係喺外圍賽咧打咗16場波，贏咗9場，5場和2場輸，咁亦都係以南美組嘅首名出線啦。咁而去到正式嘅決賽周咧，係打7場賽事啦。咁啊當中有5場贏波，1場和，咁和嗰場咧亦都12碼咧係贏咗呢個荷蘭嚟到決賽。咁喺決賽咧就喺加時嘅情況之下咧，先至落敗俾德國啊。咁亦都真係雖敗猶榮啦。